女係你個，又唔係我老公噶。你話你個靚女係我老公嘅咧，我擔憂啦。笑乜嘢啦，老爺車？唉，我今晚我又抽筋，我又上呢個號啊！係啊，就真係抽筋啊！唉，有時候煩呢，我就開嚟吹吹水，傾傾偈個。我同你講，你幾蚊雞個雞骨草呢，佢唔會令你失望。我真係攞嚟做一個人氣嘅咋，我冇吹水半斤個。你幾蚊雞半斤個係人哋自己曬個。我相信你幾蚊雞你唔會買得吃虧，買唔到上當呢個嘢。佢有運險險俾埋你，知嘛？有運險險。多謝晒老細，生意興隆，財源廣進，財源廣進哈！揾多啲老爺車，越發越有。公大雙眼，講你個屎忽，我從來都冇講大話過。雞骨草，你嗰啲薯薯黃琴琴啊，閪仔啊，食咁多餅食咁多糖，我哋過年嗰陣時係咪食咁多餅食咁多糖，飲咁多8+1啊？我哋個心肝寶貝咪好鍾意飲嘅，係咪啊？你嗰啲咁嘅呢啲咁嘅黃琴琴啊，嗰啲咁嘅七眼，嗰啲咁嘅眼屎啊，你攞嚟煲水飲，你咪正咯。懟條豬橫脷落去煲。買條豬橫脷，買嚿骨頭落去煲，係咪先？我同你講，我真係攞嚟做個人氣嘅，因為我好少上噶，真係好少上。你唔好以為個幾蚊雞佢仲包郵，係我相信你收到呢個雞骨草呢，唔會令你失望，真係唔會令你失望。你屋角嗰度大閪把，你唔見你去刮？大閪把喎，人哋廣西係自己收返來，自己曬光㗎，好新鮮㗎。你收到嗰啲葉呢，佢係青綠㗎，佢冇得話同你喺出邊嗰啲。你有冇發覺你喺出邊買啲雞骨草呢？嗰啲葉係光曬㗎，黑掹掹㗎。人哋新鮮曬光呢，佢係青綠個葉嘅。我相信你幾蚊雞，佢唔會令你失望嘅，知嘛？唉，你又話你屋頭屋角嗰度大閪把喎，你真係。你屋頭銀行嗰度啊大把米添，唔係你噶咯。你話係咪咯？這是什麼東西喎？這個煲水噶啦，煲湯飲噶啦，什麼東西啊？呢個雞骨草就係我舊年上嗰種嚟個。你哋舊年幫我買過呢，你會知道嘅。我話你聽，有好少主播話上咁平嘅嘢，因為佢上平嘅嘢呢，佣金好低嘅。我同你講，我有2毫子，可能你都唔信，你信唔信啊？我同你講，你買單，我有2毫子，你唔會信。我係攞嚟做個人氣嘅咋，你以為啊？冇錯，醒目。我相信你個幾蚊雞係半斤咯喎，半斤。你1斤你先10零蚊紙，2斤都唔使，10零蚊紙有成斤嘢啦。我話你聽，你揾第二間你揾唔到，真係你揾第二間揾唔到，因為人哋出名啊，人哋啲大網紅，佢邊度會帶嗰啲咁閪平嘅嘢啊？真係㗎，我攞嚟做人氣。冇錯，雞骨草煲豬橫脷啊！我哋嗰啲細蚊仔成日縮手指、舐手指啊，你攞嚟煲咪〜掂當咯，咁你嗰啲薯係咪會黃琴琴啊？妖，你過年嗰陣時食咁多餅食咁多糖，食咁多餅食咁多糖，你係咪會黃琴琴㗎？飲咁多8+1，捱咁多嘢，你攞嚟煲湯飲咪掂水咯。就算你唔煲湯，你攞嚟泡茶飲，雞骨草攞嚟泡茶飲，佢都掂當。對，醒目，係啊，嗰啲叫做咩濕啊？嗰啲薯黃琴琴㗎，你攞嚟煲就掂水啦。唉，老爺車，你個老婆煲俾你飲㗎，你都冇使你煲㗎，你肯定啦。你係負責飲個，係咪先？幾蚊雞半斤，1斤佢20蚊雞都冇使，真係佢1蚊雞都20蚊雞冇使。我相信你收到我呢隻嘢，你會好滿意，真係好滿意。平嘢人哋好少上㗎，
真係人哋平嘅嘢，人哋好少想，係我想，我就係攞嚟做個人氣。我久不久時我想一想，我又唔係成日想。嗱，唉，冇錯，鹹鹹耷耷嗰啲人就食係最啱噶啦。好似老爺車咁樣，成日掛條毛巾喺床頭嗰啲人啊，你用佢就啱噶啦，你攞嚟煲水飲啊。阿黎波，搞碎佢做乜嘢咯？你雞骨草啊！